喂，你唔好攞翻佢嗰陣時10幾20歲嗰啲後生樣，點會同即係年紀上咗年紀個樣啫，大佬？佢最靚咧都係唱乜嘢嗰陣時。你真係唔好講佢啱出道嗰陣時個樣啦。嗯。喺日本嗰陣時已經係師奶咯，唱空港啊嗰陣時啊。嗯。冇㗎，佢意外啫嘛。有時真係睇翻轉頭。嗯。即係都點講咧？有時望下好似以前。唔係，反而覺得好神奇啊！個人啊死咗咁多年啦，但係聽翻啲聲咧，就仲依然保留喺度，即係覺得好似好神奇咁，係咯。我有時屋企夜晚黑都睇佢㗎。嗯。好有感觸㗎，聽佢唱歌。嗯。但係真係要迷嘅咧，我都唔係真係好迷，即係細個嗰時都唔係好迷。嗯。反而我中意阿蔡琴就好似阿蔡琴好似係用年紀越大啦，你覺得係唔係用翻依家啲字眼就係講佢貼地啲啊嘛。阿鄧麗君係偶像嚟噶嘛，即係好快已經升到好高嘅偶像啊嘛。但阿蔡琴咧就親和強啲啊嘛。點解揾唔翻巨人三重唱嗰啲歌？你有冇聽過巨人三重唱？冇啊。好好聽㗎，一個紅中。台灣嗰啲點識啫？咩啊？香港更加唔。佢唱嗰啲歌你真係你聽下，夜晚聽下，好舒服㗎。有電腦乜都有啦，即係乜嘢都擺晒上去。得。